OK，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野生 SL 嘅實況頻道。係啦，咁就今日見到呢個畫面，OK，咁就係玩雪山群島原原自製嘅，冇錯。上一回就話到我哋去咗唔知去咗邊啊，去一個山度探險啊，係嘛？掘空咗個山之後，跟住發現入邊原來係咩都冇嘅，係啦，咁就發現被困了，係啦。跟住然後就後尾就重睇翻我自己段影片之後咧，就發現呢度啊，我哋經過嘅時候好似有少少洞穴嘅聲音。呢個就係我哋洞穴嘅呼喚，冇錯。有顯示有洞穴嘅跡象啊，咁就有啲好奇，咁就去睇下先。係啦，Go Go，然後我哋就 Go Go，OK，然之後我哋開少少音樂出嚟先啦。係啦，上次好似喺呢度聽到洞穴嘅聲音嘅，冇錯。咁就睇下，吱吱。OK，咁就可以試下我哋嘅洞穴探險啦。係啦，咁我哋難度而家教咗做呢個難易度係困難啊。係啦，咁就可能大家睇起上嚟會比較緊湊啲啦，好似係嘛？會唔會啊？有啲緊湊少少嘅感覺啦，可能會有啲咁嘅感覺。OK，咁就繼續向下刮先。OK，咁就睇嚟好似係冇乜嘢嘅，咁掘埋呢個冇啦。冇乜嘢咁就算啦，當個條通道喺度先啦。日後有啲咩事亦都可以用啦。OK，我記得真係好似經過呢度嘅時候係有聲，不過算啦。OK，咁就我哋因為而家有足夠嘅資源啦，咁就我喺對面都睇下啦，可以。資源部係係喎咁樣，差唔多黃昏落啦。咁我哋翻屋企瞓個覺，整少少用品，跟住就出發。咁而家就刮咗個小空洞，之後跟住又翻屋企啦。咁我哋見到我哋小麥都未長出嚟啊，咁就可以等多陣先。係啦，但係反而出邊嘅樹就種晒出嚟啦，咁就真係起床先，整埋嘢先。咁我哋而家有都幾足夠嘅鵝卵石啦，咁就可以攞嚟整啲鵝卵石板，係啦，咁就整咗一組組半出嚟，係啦，咁就可以一陣我哋就會連過去對面島啦。大家記唔記得有一個成就啊？帶住本說明書添，有一個成就就係話咧要連接將小三將最少3座島啦以橋相連嘅，係啦，咁就我哋而家就去達成呢個成就啦。咁就可以用以橋相連啦，咁佢嘅橋冇講到係點嘅橋啦，仲要可以行嘅就 OK 啦。咁就我哋唔好去花時間去整拱橋啦，我亦都唔係好想為美觀去整拱橋啦。咁就直接啲，好似我哋玩同天台石先生一齊玩 Skybot 嘅時候咁樣啦，直接整一個直線嘅橋上去啦，咁樣就會就係又可以通又可以行人啦，亦都會浪費比較少嘅資源啊，冇錯。係啦，跟住其實我而家先知道咧，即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啊？咁其實原來飢餓度咧，平時見到佢減咗一格嘅時候就食啦，或者減咗半格嘅時候就食啦。大家可能睇落去好似好浪費咁，哇！你減咗半格，即係使乜食咁快啊？咁其實原來咧，有啲人話嚇，我唔知係咪啦。大家有冇發現其實如果減咗半格之後咧，跟住後尾繼續減落去嘅話咧，減落去啊嘅速度咧係會加快嘅。咁其實就係因為咧，如果半格即係食完之後超出咗上限之後咧，佢有啲係會累積嘅，即係會去咗另外會多出嚟嗰啲咧，就會儲存起嚟。咁就係首先消耗咗嗰啲就係嗰啲即係嗰啲多出嚟嘅飢餓度，而唔係消耗咗現有睇到嘅飢餓度先嘅。係啦，咁講起嚟好似好複雜咁，總之就係食咗落去就唔會嘥嘢，都唔會嘥，都係會用得着嘅。即係你後尾會減慢啲，係啦咁樣，咁就係啦，咁我都冇乜所謂啦，咁就放膽食啦。反正我哋麵包都仲有好多啊。OK，咁我哋而家見到我哋呢度呢座島同隔籬嗰座島係冇相連嘅，咁就可以連起嚟啦，係啦。咁反正我哋嘅資源都好多啊，咁就由最多都冇辦法啦。咁我哋由最近一座島連起嚟啦。OK，咁就用半磚連過去對面呢度，大家睇唔睇到嗰度？OK，咁我哋擺上層啦。木板擺呢啲地磚或者木板擺上層嘅話咧，咁我哋可以放火把啦，同埋可以就可以放其他嘅方塊啦，亦其他方法亦都唔會飛起嘅，咁一個好處啊，即係好似可以當成一個普通嘅全磚咁用，係啦。OK，我哋到咗呢度啦，然後點上去啊？鏟開佢，石頭入邊有冇嘢咧？
乖。係啦，咁就有人同我講話叫我玩魔女之家啊，即係大家魔女之家係啊一個 RPG 嘅遊戲啦。咁就之前老蛋玩過嘅，咁就唔係好考慮住啊。其實我自己都玩過嘅，但係就冇實放到出嚟啦，因為我驚啲尖叫聲嚇親大家。自己玩嘅時候都已經尖叫啦，可能仲要實放咧，真係。所以就暫時打消呢個念頭先，咁就遲啲再諗下啦。但至少都睇下回應數量夠唔夠先。如果大家有回應數量啊，咁我可能會考慮下，拍呢個嘅魔女之家實況係啦，就。係啦，OK，咁我哋繼續刮上去先，而家莫名其妙啊，架條小樓梯上去啦，我係都莫名其妙唔知自己刮咗去邊啊，OK go，係啊，呢個 skin 咧睇起上嚟，呢啲鵝卵石啊，睇起上嚟仲靚過石頭啊，咁其實我如果喺玩自己個 skin，就真係呢個叫咩啊 ？Minecraft 預設 skin 嘅時候咧，我係中意石頭多過鵝卵石嘅。但係玩呢個 skin 嘅時候就相反啦，係啦 ，OK，上面有泥土啦，就應該就快到頂啦，應該啦，大概。哎，算乜聲？數咪乜聲 ？OK，咁我哋今集就刮到嚟呢個島啦，就可以冒險下啦。好似有啲莫名其妙咁樣，刮條樓梯刮咁耐，點解？哎，到啦，重見天日啦。OK，入多支火把，然後出去，Go，仲有要刮，去呢度邊度嚟啊？山頂啊 ，OK，個對面就係我哋嘅島啦，然之後我哋以橋相連，嗰度就係我哋屋企啦。好似有啲莫名其妙咁啊，好似好難睇到啊。呢個島係相連嘅原來。原來呢個島係相連嘅。即係你只要行喺呢度落去過去，跟住就可以到達終點咁樣，到嚟呢邊，原來係相連嘅。原來係咁。咁我哋咪嘥咗少少時間去做啲無聊嘅嘢。咁就原來係咁，原來一切都係我嘅錯誤啊！係有呢個嘅相連嘅，原來係。咁就都唔算，應該唔算係一個成就啊，即係唔算完成咗一個成就啊。咁就OK，唔算完成成就都冇所謂啦。咁就算啦，我哋去第二個地方。我哋今集可以去到一個地方啊。而家錄咗7分鐘，係啦，咁我哋可以去到一個地方。OK，咁就唔知去做乜，滑樓梯啦。OK，咁樣就我哋過翻去對面先啦，以橋相連嘅地方，慢慢落。哎呀，慢慢落，哇！慢慢落。OK，嗰兩度有兩個地方可以俾我哋選擇。嗰度好似有，有啲咩啊？嗰間有個屋仔喺度，係咪村民嚟噶？係咪村民？莫非係村民？如果係村民嘅話，我哋就大收穫咯。因為佢有一個成就就係話遇見村民啦，同埋要養蘿蔔之類咁嘅嘢，係啊，養蘿蔔同埋養豬，係啦，找到村民同埋找到蘑菇島，係啦，是但一樣嘅，我哋都可以完成到一個加速完成到我哋所有成就啊。OK，咁就連過去啦，呢邊先啦。係嗰間屋嚟嘅，入邊會有啲咩？會唔會有爭別？OK，出發。哎呀，如果行到一半之後，夜晚嘅咁點呢？當然就翻屋企啦，真係。你估我呢個咁聰明嘅 SL 會唔會喺出邊到處漂泊呢？真係大家要用腦諗下先好問嘢。OK，繼續連過去啦。咁就今日係百忙之中抽時間出嚟拍實況啦。咁就而家4點12分，啱翻到屋企，即刻拍實況啊！大家睇到我幾有心，就算唔中意我嘅實況啊，都俾個 like 先啦，係嘛？真係要有啲良心啊嘛，做人。OK，咁我哋發現我哋半磚好似唔係好夠啦，已經整咗一半已經呢個得返10幾個啊，仲有10幾個，即係加埋都得返30個左右，係啦，好似唔係好夠啦。咁我哋努力加油，盡量到到對面嗰個啦。我想跳落去，點算？入面有啲咩？入面有冇虛空？會唔會咧？OK，呢個擺埋落嚟啊，22個。
呢邊有個島，OK 呢邊呢個係相連嘅，呢個係相連嘅，又俾佢 fix 咗添。唔係喎，呢個唔係相連，呢個我哋可以遲啲駁過去玩下。我哋而家首先駁咗村民目測係村民島嶼嘅嘢先啦。Go go！而家拍攝咗10分鐘，仲有10分鐘時間俾我哋拍攝。OK，咁就盡快做到盡量多嘅嘢啦。OK，Go go！咁我哋其實咁樣喺度駁嘅時候，其實都可以睇，都係算啦，駁落去啦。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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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Oh yeah，唔夠，係啦。OK，冇辦法啦，即場做一個呢個工具台，擺隔離。學青代石先生嘅方法啊，就係即場做嘢 ，good good good，石 ，OK 咁樣，又 reborn，我哋又多咗組半嘅嘢出嚟啦，咁我哋繼續駁落去啦，火把嗰啲我哋可以翻轉頭嘅時候先插落去啊，咁咪就麻煩啦 ，OK，駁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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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，仲未駁到 ，OK， 繼續望下嗰邊有冇怪物先。如果有隻 crab 爬過嚟嘅話，我哋就 GG 啊！而家因為搞困難模式，怪物嘅傷害應該會比之前大啊。雖然我哋好似冇乜點遇過怪物啊，除咗蜘蛛一隻。OK， 嗰邊有 house， 係啦，咁就之前前日定琴日啊，做咗一個嘅單人生存實況啦，大家好懷念嘅單人生存實況啦，咁就唔知大家評價如何呢？如果大家未睇嘅話，歡迎快啲去睇啊，係啦，做得好認真嘅，50幾分鐘做得好認真嘅，冇錯，稍微做咗一個好和諧嘅農場啊，就大家所見就好似芒果SL 就次次都係做呢個嘅農場啊，冇辦法，因為太好玩啦！做農場，和諧嘅農場，和諧嘅小農場。話說我開場白有冇講錯名？我有冇講自己個名叫芒果咧？OK， 皇帝 night 睇翻啦。OK， 繼續連過去先，連過去，Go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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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。13、12、11、10、9、8，好似就到啦，就到啦，加油！Never give up，Never give up。OK， 各位，鐵人，OK， 整多一個出嚟先。我瞬間俾個鐵人嚇一嚇我啊！實在太局促啦，個樣太猥瑣啦。呢，受不了。OK， 整多64塊出嚟。夜晚啦，各位，有冇羊啊？有冇羊？冇羊，有冇床？村民屋企有冇床？各位，我要搵到村民 NPC 啊！各位，OK， 轉彎 ，good， 火把。半磚上邊如果係用底磚嘅話呢，就唔會生怪，但係就唔可以插火把。半磚如果用上磚嘅話呢，就會生怪，但係可以插火把，亦都可以擺方塊。咁呢個就因人而異啊，取捨就係啦。我諗我哋應該翻屋企先，係去村民去探索先啦。OK， 我哋呢個野生 SL 無謂害怕。雖然話之前就話冇喺度到處漂泊，但係我哋身為浪子 SL， 更加就唔可以畏縮懼怕逃避，所以我哋就前衝。冇火把。各位，算啦，巨人，唔好打我，巨人，呢個巨人一隻可以打天下，打僵屍打天下。各位，開門，各位，閂門。村民，好核突啊！你哋個樣，撳下你先，我6寶石換，咁貴，睬你都傻。時鐘11個6寶石換時鐘，各位，14個生豬肉，或者叫我哋收集豬肉換6寶石，換完6寶石之後就可以換呢兩樣嘢啦。時鐘係啦，各位，有床，good 啊！果然係一個好好嘅地圖 mapper 細地圖，但係全部水乜都冇啊！各位，
一點屁用都沒有。有陣先呢度，有陣先喊，呢度又有，呢度又有，怪。哎嘢，巨人嘅聲音好害怕，好恐怖啊！Oh yeah，金蘋果。OK，睇下我哋有咩任務達成咗先。而家，興建一間屬於自己的豪宅。OK，繁殖各種動物1隻以上未得建造農田餐少少登上雪山領風。OK，小三呢個餐一座。OK，一挑一點。呢個未得，找到村民。OK，好嘢，終於揾到村民啦。6個蘑菇島都要換。OK，咁就大概完成咗幾個任務啦。OK，咁呢度有呢啲基本食材，good，唔係基本啊，已經好珍貴嘅食材啊。又有西瓜鎖鏈胸甲都有good。OK，我哋有好多食物啦，而家突然之間南瓜同埋西瓜可以攞去種嘅，讚，蛋糕可以攞去食，金蘋果就都係可以攞去食。蘋果種子就一大堆。OK，唔好理佢住。燉湯可以攞嚟飲。牛排。各位有冇炭啊？呢度冇炭。OK，呢度冇炭冇炭。OK，呢度good，經驗瓶可唔可以用啊？呢個經驗瓶。蜘蛛網good，唔知有咩用。有副火把good，得我哋呢個 keep 喺度，然後指南針等，滿咗添。OK，咁樣又咁樣又係一條好漢啦。泥土留住，泥土實在係都講過啦，之前都講過，喺咩地方嚟講，泥土都係一種好重要嘅物品啊，因為可以救你一命啊！呢啲冇用啦。蘑菇有用。將佢整成唔好意思有少少唔係好舒服啊。OK，將呢個整成半磚，我哋方便擺放然後OK 呢個着咗先，good，攞翻，羽毛冇用蘑菇3個唔好要啦。OK，嗰個我哋咁樣就呢兩面相通嘅。OK，用一支火把我都嫌心痛。而家我哋呢度多咗4格加半格啦。讚，我哋嘅防禦值差唔多呢類嘢啦。呢邊應該係相通嘅，兩邊相通嘅。OK，上面有冇啲咩隱藏物品啊？冇嘅話，咁我掟經驗瓶嘅咯。good，咁我執翻我哋嘅石頭。OK，安。你哋冇田噶，居然冇田，你哋點生活噶？呢度咩嚟噶？入邊會唔會有啲咩僵屍爭地嘅如果我係咪應該掘空個島佢咧？嗰度有個島。巨人，巨人個樣真係好猥瑣局促。我而家背包冇位。OK，好想拆咗佢呢間屋佢，算啦。OK，咁就呢個島擺喺度先啦。咁我哋翻屋企放低啲嘢先，然後我哋今集都差唔多時間啦。還是我應該喺呢度結尾呢？咁就冒險多一陣先啦。喺呢度睇下有啲咩石頭可以抌啊，真係太多啦石頭。各位，呢度有啲咩？刮空佢。睇下會唔會有啲咩寶箱之類嘅嘢？各位，要繼續。刮空佢。好麻煩啊。OK， 教大家一個方法就係咁樣啦。咁啲礫石就會同埋沙子就會自己跌落嚟噶啦。各位，收集礫石嘅最快方法啊。OK， 然後雖然我唔知有咩用碎石應該都唔知有咩用各位，冇用。掛。有咩可以抌，有咩唔可以抌啊？羊毛啊，各位，如果羊毛要嘅如果要床嘅話，我哋可以翻嚟呢度攞打。細細地嘅 houses 各位。對面又有座島唔係呢邊呢邊有一座，然後嗰邊又有一座咁就4座啦。而家咁樣就4座啦。OK，
OK，咁就喺呢度完結啦。今日啱啱好20分鐘。OK，換個角度。OK，我就係着咗胸甲嘅男人，個名就叫咁樣啦。我就係着咗鑽石唔係鎖鏈胸甲同埋鎖鏈褲子嘅男人。我個名叫做 SL。今次係第幾次同大家見面？第5次同大家見面啊！呢個episode 係啊，第5次同大家見面。OK，咁就同大家講聲拜拜先啦。歡樂嘅時間又係時間過啦。OK，咁就喺呢度同大家宣傳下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影片嘅話，歡迎喺 YouTube 左下角撳個 like，或者左上角撳個訂閱我嘅影片都可以哦，或者留言啦。OK，咁就今次嘅實況喺呢度完畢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